好啦，嚟到井欄樹村口，今日起步啊！今日去小夏威夷，今日大隊有6個人。嗱，呢個舊式嘅引水道，以前啲村民落去引啲水我嚟種田嘅，仲保留喺度。睇下邊幾污糟，喺度小夏威夷嘅水源喺度。哇！今日小夏威夷啲水好勁啊！即係之前嗰個小壩。而家由呢個角度最高點，小夏威夷嗰啲水流就乾枯落去啦。好啦，我哋暫時離開呢度，繼續向下邊行。好啦，我試下啦，過唔過到去嗰度先？呢度主要呢度行，睇下有咩辦法啦，可以行得上去。好啦，大隊成功過咗呢度啦。得你，慢慢啊。好啦，最後呢段路啦，嗱，我哋由呢度爬上嚟嘅，再影多次。呢條路，好啦，拜拜啦，回程啦，離開呢度啦。